嗱，雖然啊，啱啱我哋去完熊貓基地啦，就搭30分鐘佢哋嘅熊貓嗰啲巴士落到嚟呢度啦，咁就寬窄巷子呢度叫。我唔會俾你贏晒。頭先我搭巴士嗰時咧，有睄過下啲功課啦。咁啊，有手信、有茶飲、有嘢食、有嘢買，乜都有啊！即係手信啊，咩都有啦，咩都有，包羅萬有，係嘛？係，我有冇錯？冇錯。係。咁點解叫寬窄巷子咧？唔知。咁佢係有分咗嘅寬巷子同埋一個窄巷子，咁同一個係一個水井嘅，咁所以有個井巷子。咁同埋咧，佢寬同窄咧係因為佢計量度嗰時候咧，佢爭唔知爭幾多個2-3個 mm 定係乜嘢？咁但係咧呢個咧你就要去 Google search 下啦。咁我就唔多講啦，呢啲咁歷史嘅嘢。咁我哋係咪去買嘢啦？行得。哦，呢個已經係行到翻咗嚟添啦，已經。你衝咗去啦，你唔使理我哋啦。我為咗想幫大家去睇一睇、探一險先。係，就睇咗啲咩嚟？安全嘅 clear 同埋好多嘢睇，得嘅準備好未啊？行未？行。耶！行。冇嘢講啦，我好冇，我冇意啦，我好冇對住你。好靚啊！喵飲茶好有 feel 喎，但係嗰個感覺唔係我諗緊嗰種咯，即係我想揾嗰種係嗰啲好地道啊、好土炮啲嗰啲。呢啲就遊客嘅感覺，商業咗少少。係啦，但係好靚啊成個環境係好好嘅呢度，係啦，氛圍好好嘅，因為好有嗰個古色古香嘅感覺。係好有舊嘅程度啊！我哋俗稱嘅儀式感。係好古道，冇錯啦。沉浸式行街我哋。沉浸式，咁都俾你諗到。好震撼，所以咧要同佢拍照留個念一齊啦。耶！我屋企咧都有呢一隻嘅，所以同佢影下相先。哇！又彩意，我覺得咧成都人咧都幾知音，又彩意又飲茶，又多好嘢食，好嘢好嘢。我哋好似行咗冇幾耐啫喎，而家又坐低食嘢飲茶？係啊，梗係啦。咁嘅環境，梗係嚟飲下茶啦。嚟到成都要飲茶，尤其是你咁想試下飲茶嘅文化，咁梗係帶你嚟飲下茶啦。我咧又去完熊貓基地之後咧，我愛上咗熊貓，尤其是我見唔到嘅阿花，所以攬住佢嚟飲。愛不釋手。喂呀！你快啲啦，俾我影張相先啦。唔係有啲浮誇，你睇下成個人咁高啊！呢個你好似啊，羊嚟啊！襯晒你。可以食到幾多串啊？等陣先拿些先嚟。好辣啊個樣。唔係喎。嚇 ？OK 啊。我一個人啊，呢度呢啲就唔係串嚟啦，對我嚟講，呢個已經起碼3-4串，我好中意食羊。照食，真嘅。好食，好食，真係好食。呢個咧都係咧成都嗰啲地道小食嚟㗎。咁咧有呢個叫做糖油丸子啦，跟住呢個係蹄花。咁跟住呢啲係你知好興嗰啲素串啦，又有素有分咁樣啦。呢個迷你生煎包，迷你生煎包係啊。嗱呢個緊要啊！老媽蹄花講咗幾日㗎啦，好耐啦。因為呢度好出名啊，就係周圍都寫住蹄花。係啊，真啊。啊，我都唔客氣啦又。其實咧咁樣配啲茶都幾好嘅。係啦，因為唔會咁流啊。嗱，仲有第二樣嘢我想試就係呢一個糖油果子啦，因為咧我好中意食啲煙煙韌韌嘢嘅。咁咧呢個應該都好好食嘅，我試下先。越食真係好好食喎，煙煙韌韌喎。一個人食晒佢啦，甜嘅嘢啊！俾心機啊你 ，never full。我諗住同你哋一齊食因為咧見得熊貓多，你睇下呢個咧都係筍皮。食開粥啊！係啊，但係呢個係滷㗎。得唔得？得唔得？得啊！好味。好味。嗯。唔得啊！一陣我哋自己加呢個啦，呢個。係啊，我因為叫咗佢分開啊，咁樣安全啲啊嘛，因為唔知啲辣度係點。我好想飲啲湯啊！試下。有辣油。撇開呢個先，試下先。佢真係有少少藥材味嘅喎。係啊，有啲似嗰啲藥膳肉骨啲肉茶湯定嗰啲咪肉骨茶嗰啲。我好中意飲啲藥膳嘅湯啦，呢個係完全係符合我本身嘅想像。老媽蹄花真係一定要試。
食多碗啦咁樣。嚟多碗啦，唔該。這個是什麼？這個是錦都竹青，哦茶的一種，當地的茶。哦，咁都竹青喎。我呢個係桂花紅袍，係咪好清㗎？你嗰個？我呢個係唔清㗎啦，竹葉青。但係茶嚟講咧，你問一問蘇兒啦。佢已經試食緊啦。係啊。呢個咩嚟㗎？茶餅。茶餅，哦，送茶嘅。係。係啊係啊。呢個係蘇兒問緊嘅葛根酥。送朋友送家人自己吃跟好的，我問他一下，他們要不要一起買？啱你啊！我話呢個咧本身咧係我一直都想嚟買嘅，葛根酥，因為就咁飲嗰啲葛根湯咧係嗰啲嚟嘅，咁同埋因為咧呢個咧係無糖啊，佢就咁現猜咧，咁三高嗰啲都食得嘅，哦，因為咁健康啊，係啊，好健康嘅呢個，所以我就係諗住嚟揾呢個。佢而家話幾多錢咧？100蚊5包送多2包。咦，咁抵喎！買多幾包啦！你可以唔買，你一定要叫你朋友買。而家買啦。嗱，100蚊咧，我哋而家除3啦，你而家有7包，除唔勻，咁你睇下諗下100蚊點搞咯，我哋。我哋買100蚊咯，好唔係啊，好？咁貴啊，大佬買。咁我就買咗100蚊7包啦，已經。100蚊7包真係好過分嘅，我哋使唔使再買多100所以蚊？話咁貴咧，要買多幾包啊！係啊，咁你買多200蚊？同我翻入去狠狠地咁懲罰佢。買晒人哋成間鋪啊！係。你好，我想問這個可以買一份買，對嗎？哦，多大？它一份？是這個盒子就是4個4個就是1份。哎，對，4個一個意思啊，16頭。 16頭。哦，4個一份。 16片。哦。那這個就是可以辣跟不辣都可以，對嗎？可以做辣的，可以做不辣的。那可以做2個辣2個不辣。可以來2個不辣的。那行，那我要1份吧。好，謝謝。2個辣2個不辣。不要香菜和那個辣椒，這個不要辣椒，要香菜和整個。辣椒，哦。覺得好啱你咯，因為好多香葱啊、香菜啊，總之逢有綠色嘅嘢都塞晒入去咧，我覺得你一定要中意。係你口味同埋咧，嚟同埋你唔係辣咧，我就食唔到嘅。你嗌辣我先得啊嘛。我頭先佢好好啦，咁樣可以分開兩嚿咁樣樣，係辣2嚿唔辣，幾貼心喎係啦，咁你就可以大家都試到。我覺得佢見到我哋咧咁樣咧就好啦，整俾你啦咁。因為你有靚仔同靚女啊嘛。因為我覺得你問得好好頭先。搞咩？雖然你覺得毛豆腐其實係咩嚟嘅咧？即係話你咧，其實望落去嗰嚿豆腐咧，毛層層好鬼怪噶嘛。其實咧，毛豆腐咧，你成日都接觸到㗎，益生菌酸咗、發酵咗。哦。係啊。啊。係，謝謝。辣同唔辣喺齊到啦。係。係啦咁你哋可以大家互相交換咁好啦試啦，。我試一試咯。有毛嘅豆腐，係佢冇毛嘅，唔好搞到咁恐怖。我覺得你中意食嘅。好唔好哇呢個味食？中意啊！我不嬲好中意呢啲㗎嘛。我試下先係啊，我重口味㗎嘛。冇嗰啲毛非常啊嘛 OK 唔係好味喎，我中意喎。硬硬地咁樣樣，啱啊。啲豆味又好似好濃。我本身以為佢會係好重口味、好濃咁樣咧，唔係喎，佢係真係野味嘅喎。野味咁食。野味，但係佢唔係嗰啲好重口味、好難入口嗰隻咯，真係好味。可能真係可以。这一款和这一款是我们的招牌哈，你可以试一下。哦。拿起来闻味道。这个是黄玉兰的花香，南花，這個南花。这一款是花果香，比較清甜的味道。啊，很甜這個。然後這一款是茶香和桂花香。好，謝謝。啊，這個很香，我要這個。對，好的。謝謝。揀到嘢，好開心啊，好抵啊，好香啊，嚟到四川咧，當然一定要試四川嘅火鍋麻辣嗰隻。我期待咗好耐。冇錯啦，連你唔願意挑戰嘅都願意試下俾佢啲香味。我特登揀咗個類似差唔多嘅湯底，係咪要我食得辣？係差唔多顏色啊。真係好多謝咯。番茄。係，放心啊，我就會撈下撈過去㗎啦。好啊，求下你啊！係啊。我要幫大家諗住，你係咪諗住拍嘢？哎，睇唔到嘅喎，點咗落去先咁樣。望落去好似我好辣妹啊，係咪？飲杯啊！飲杯飲杯。Cheers！
哇！食到飽晒啊！我覺得好夠。但係咧，頭先打完邊爐之後咧，好大陣味啊，啊！係啊，因為咧啲四川火鍋啲味好勁啊！係啊，你女仔唔成身好你唔好咁係咁噶啦。嗱，正常嘅女仔貪靚，身體有味，但係你個身有味，咁你諗下，你啲衫擺落行李篋度，係咪都有陣味先？誒你啱，唔得係咪？喎咁所以咧，我對你哋真係好好嘅。嗱，我咧每人咧就買咗一支呢啲可以咧噴嘅。喺個衫度又可以殺菌嘅，咁你咪平時可能食完嘢，我哋大味可以噴下咯。呢支係咯，嗰個好香喎！我噴下下，係咪咁樣噴？我噴過啦，你送俾我。噴落個衫度，噴衫噴衫啊。係啊，哇！噴衫，可唔可以幫我噴一噴？唔係你咁嘅喎。係對唔住，係送俾你，送俾人嘅嘢，我諗住用益唔係人咧。講真係差好遠喎！係，唔係即刻個身會個味。呢個女仔味啲啊？真咩？係。喂呀，你知道好香㗎！哎呀，唔係好玩啊好嘢嚟㗎，唔係呢個嗱呢啲咪細心咯，你學下啦，Kiko。好彩兩次都香啫。唔係，你真係學下細心啊！你明唔明？細心。你霸道啊！唔係啊，OK。唔好拗啦，唔好拗啦，問多次。唔好拗啦，唔好拗啦，你送俾我，你送俾我嘅。係，多謝，講多謝。係，多謝。話咁快就玩完啦，呢個成都係啊，太快啦，好唔捨得啊！好啦，我哋要攞行李啦。我落車小心啊！好啊。睇住，睇頭。Jason 真係好好嘅啫，呢個男士風度咧，睇下幾睇住阿 Kiko。梗係啦。係啊，返香港㗎啦，收拾心情㗎啦要。哦，可以啊，謝謝。很好啊！男士們要你呢個司機幫手啦。大哥都好啊。好。謝謝。你睇下幾好，仲有呢個老闆車坐按住摩咁到啊！舒服啊！可以，係啊我呢個啊，謝謝你啊。我來了吧。返香港啦嚇！同你去旅行，千祈唔好錯過，記住唔好錯過喎。唔好錯過。Good take，等先。記住唔好錯過。 Good take，做得非常好啊！可唔可以嚟多一個開心啲嘅係。咁樣舒服啲。 ？Action！全身去，全身一級。你啊！